I wanted to welcome you. My name is Mark Barnico, and I'm the executive director of this campus. Of course, I'm speaking in English, but the program will be delivered in Cantonese. I'm going to take this mask off just momentarily so you can see me. So we're really honored today to have Dr. Quang Chi Mun with us to have this talk. We are in person here on campus. We are also delivering this talk on Zoom, again, all in Cantonese. For those of you that are on Zoom this morning, we encourage you to send your questions in by sending them into the Q&A box on Zoom. So today's talk is called Hong Kong Invaded, 1941. And it's really to focus on the geospatial interactive web maps and the historical sources and utilization of the geographical information systems in academic and public histories that Dr. Quang has compiled to give us a better understanding of the Battle of Hong Kong in 1941. Dr. Quang and I were just talking, but I know the history of Dr. Quang with our campus. He actually was instrumental in helping us get this heritage site up and running with Dr. Ken Pomerantz, Professor Ken Pomerantz, who is our faculty director of the UN campus. And when Professor Pomerantz emailed me back in June earlier this year and said that Dr. Quang was willing to come and give a lecture on the Battle of Hong Kong 1941, I was really excited to learn myself more about what he had to say. Dr. Quang has created a very interesting multi-layer website depicting the Battle of Hong Kong for historians, history buffs like me and the general public to better understand the movement of Japanese troops as they invaded Hong Kong during the 8 days in 1941, and where local resistance took place, who was involved, and where landmarks are actually still present today, which I hope Dr. Quang will be talking about with the audience here, including on our campus. Dr. Quang is an associate professor of the history department of Hong Kong Baptist University. He specializes in military and naval history, especially in East Asia, particularly from the Sino-Japanese War to the 1970s. He's published several books, and some of his works can be found in Modern Asian Studies, War and History, and the Journal of Military History. So I'll turn the floor over to Dr. Quang so he can give his talk. And then afterwards, we'll take a few questions from the audience. And after the question and answer session, many of you who are here in person will go on a tour of our site with Dr. Quang. Welcome, Dr. Quang. Thank you, Mark, for the introduction and 多謝各位今日嚟今日我係鄺志文係啦，咁啊浸會大學嘅歷史系。咁我今日講嘅題目咧，我個 PowerPoint 係用英文嘅係啦，咁但係我講就用廣東話講嘅。咁我就係頭先咧就望住個 camera 係啦，咁應該都 OK 㗎啦。咁我今日其實咧就想同大家介紹我哋嗰個關於香港戰役嘅一個空間史研究嘅一個 project 係關於香港戰役㗎啦。咁其實我今日要講嘅嘢其實應該唔會太過複雜嘅。我諗我1個鐘頭零15分鐘到就講完㗎啦。我哋個 talk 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係會先簡介一下我哋個計劃背景啦。咁可能我哋會用一個地圖嚟好輕輕咁樣講一講嗰個香港戰役嘅部分啦。咁然後我哋會花唔少時間咧就講我哋個 project 嘅，就係嗰個我哋點樣做啊？因為咧其實我哋呢個 project 其實喺8月尾就出咗嚟。咁但係我哋一路做嘅時候，我哋喺外邊做咗好多公眾講座。咁但係好多時公眾講座咧，都有朋友會問，就係你嗰個嘢係點整出嚟？咁就所以 instead of 大家會跟住我去睇呢個嘢點樣打仗咧，我諗其實大家可能更加感興趣就係點樣由零到做咗嗰個出嚟，同埋我哋點樣處理嗰啲資料，同埋我哋可能係點樣做嗰啲相關嘅即係地理資訊系統嗰啲工作。咁另外就係我會想同大家介紹就係我哋呢個計劃嘅一啲後續嘅部分，係啦，一啲後續關於教育、關於保育嘅一啲後續嘅部分，係啦。咁
我諗大家都非常之熟悉㗎啦，其實係啦，就係香港戰役。咁我哋80年前就喺香港有一場仗啦。咁喺1941年12月8號去到1941年12月25號，日軍進攻香港。咁其實係太平洋戰爭嘅其中最早嘅一場仗嚟嘅，即係最早嘅軍事行動之一嚟嘅。最早就當然係日軍登陸馬來亞啦，跟住就珍珠港啦。其實第3就已經係香港啦。其實全部都喺幾個鐘頭內發生嘅啫。咁跟住就係菲律賓啊、文萊啊諸如此類。咁場仗其實你話係咪好大規模嘅仗咧？如果以香港歷史嚟計係嘅，佢喺香港即係呢個地方發生過嘅最大規模嘅戰鬥係嘅。咁但係你話除咗全世界嗰啲軍事歷史嚟計，咁佢個規模當然係唔係話真係十分之大，佢係大約一個軍級規模嘅戰鬥，即係大約有雙方參戰部隊加埋有5-6萬人左右啦咁樣。咁香港有13000個守軍，大約13500啦。咁另外就係日軍有大約4萬人，咁雙方打咗17日半。如果用尺寸嚟計咧，就足足打咗18日。咁我哋其實就係成個系統就係想講呢18日發生咩事嘅啫。咁所以我哋講座嘅時候，做講座嘅時候，好多朋友都會問啊，咁日據時期游擊隊啊，譬如情報工作啊，譬如英軍服務團啊，你會唔會講咧？就係我哋未喺呢個計劃度講嘅。咁原因好簡單，即係冇錢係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個計劃係淨係真係，因為個 budget 淨係 for 呢一個部分嘅啫。咁所以我哋就做咗呢個先。咁場仗我就唔會花太多時間講嘅喺呢一度，因為我哋真係展示嗰個地圖嗰陣先講。咁我或者我簡介一下點解我哋會做呢一個計劃。呢個計劃其實喺2017到18年左右開始成型嘅，係啦。個計劃書係大約2018年左右交嘅。咁我哋交咗去優質教育基金嗰度，咁我哋有150萬左右嘅資助。咁個計劃個目的其實非常之簡單。第一個部分就係要做一個關於香港戰役嘅一個互動嘅地圖。佢係一個教材嚟嘅，係啦。咁可能大家未必知道就係其實咧喺幾年前嘅一個中國歷史同埋歷史科嘅課程改革入邊咧，其實你加咗好多香港史嘅內容。咁而香港史嘅內容入邊咧，第2次世界大戰嘅部分咧係加咗入去。咁所以變咗就會有呢一個咁樣嘅緣起。咁個緣起就係要做一個教材，可以俾老師們可以第一可以攞嚟備課。係啦，可以準備佢哋嘅課程。第二就係可以好快喺大約30分鐘之內講完香港戰役，係啦，係啊。咁你話我有咁大野心嘅咁樣，咁所以其實就係嗰個數據嘅簡化係好緊要嘅，同埋嗰個用圖像嚟到表示一啲嘢係好重要。咁即係話其實理論上就係你有好多選擇嘅。如果你要了解香港戰役，你可以睇好多書又得，因為其實關於香港戰役啲人成日話冇人記得呢場仗，其實我好唔同意呢個講法嘅，因為淨係關於香港戰役，我諗應該坊間有學術書、唔學術書加埋應該有幾百本嘅，其實。咁但係係咪要睇晒先可以了解到咧？咁肯定唔係。咁我哋就諗一個辦法，就係可唔可以即係用一個新啲嘅手法嚟到向，因為對象係中學生首先，咁所以有一個互動嘅地圖。但係另一個計劃嘅諗法就係咧，既然都做得呢件事啦。即係搭條單做埋就係我哋會想做一個香港軍事設施嘅一個完整嘅一個數據庫，關於呢一場仗，關於呢一個18日戰役嘅軍事設施嘅一個數據庫。咁係好多嘅，其實有幾百個 entries， 有幾百個呢啲咁嘅軍事設施喺香港嘅新界、九龍、香港島、離島都有部分。咁我哋會做一個咁樣嘅 database 出嚟。咁然後就係最後一個目的就係咩咧？既然你做咗人嘅活動，即係個戰役，又做咗軍事設施，咁我哋最尾就會加埋所有同場仗有關嘅相關資訊，例如乜嘢咧？例如參戰嘅部隊啦，參戰嘅軍備啦，一啲人物、一啲特別嘅人物嘅故事啦，我哋而家收集咗大概80個左右啦。咁另外就係最尾我哋會有一個 database，就係1600個人嘅名單，就係有份參與香港戰役嘅本地人。咁佢哋唔係淨係講緊即係華人，因為有啲係葡人，有啲係混血兒，係啦。總之係本地參加嘅本地 enlist 嘅一啲當地嘅人。咁呢個係我哋嗰個整體計劃嘅嗰個即係目的。咁目的其實就係即係你見到係好簡單、好直白嘅。咁我會講一講就係我哋整咗呢個計劃之後，即係個計劃書遞咗上去，錢嚟到之後，我哋第一樣就係要諗點樣做呢嚿嘢。咁呢嚿係一個我初用PowerPoint 畫嘅一個圖。咁呢個圖其實真係十分之簡單嘅啫，因為我要同我嘅設計團隊溝通，我要做啲乜嘢。我啱先發現原來係有啲小朋友喺度，
你好，你好，係啊，咁啊放心，聽得明嘅應該係啦，因為我哋嘅目的係要即係大部分人都會可以理解到發生咩事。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概念圖嚟嘅啫。咁當時我就同我嘅設計團隊，我哋嘅設計團隊有3個部分。第一個部分係做內容嘅，就係我哋啦，即係我哋自己做歷史嘅內容。咁另外咧就係有一班係做呢個叫做用戶體驗啊，係啦 ，user interface 同 user experience 個界面啊。個設計嗰個版面嘅朋友，第3就係一班係資訊科技嘅，就係浸會大學圖書館做嘅，係啦。咁浸會大學圖書館嘅數碼服務部服務處咧，就有一 team 人就係負責將呢一嚿嘢咧擺上去個互聯網度嘅。咁所以係3個部分，我哋其實就唔可以少撳一嚿嘅，因為少撳一嚿我哋做唔到呢件事。咁跟住我哋就慢慢砌我哋個 database。係啦，我哋就將我哋嗰啲軍事遺跡啊，或者部隊嘅位置咧，就擺咗落去個 database 度。其實個 database 你哋一睇就知啊，係個 Google Map 嚟㗎咋，係個 Google Map 嚟㗎咋。跟住我哋用咗呢個 Google Map 砌完之後咧，我哋會將佢 export 出去變成一個數據表。咁然後我哋會將嗰個數據表就開始寫 coding，將佢變成個地圖上邊嘅一嚿嘢。係啦，基本上就係咁。呢啲係關於軍事遺跡嘅，咁呢啲係關於部隊嘅。係啦，咁呢啲係部隊位置嚟嘅，其實咁啲部隊位置同軍事遺跡嘅位置係點樣嚟嘅咧？即係點樣由一個文字上嘅敘述，一張相變成地圖上面嗰一點咧，就係我哋今日講座最主要嘅部分。係啦，我哋會同大家介紹就係我哋到底點做啊？係，因為其實我諗呢個先係最緊要。咁我哋去到我哋後期啦，我哋開始砌嗰個系統出嚟，係啦。咁所以中間其實我哋係用 Google Map 嚟去做嗰個底，即係我哋當係嗰個車嘅底盤啦，咁上邊我哋就吸啲我哋嘅內容上去啦，咁好似砌網頁咁樣砌啲嘢上邊。咁但係呢個你會見到就係呢個係冇任何 graphics、冇任何設計嘅一個版面嚟嘅，呢個就咁我哋個系統個骨嚟嘅啫。但係即係你想象下啫嘛，就係如果我哋攞呢嚿嘢話，走去同QEF 講教材嚟㗎啦，呢個你叫啲老師去用啦，咁會發生咩事咧？係啦，即係你都即刻會明白就係搞唔掂嘅。其實咧，我哋做呢個空間子研究，我哋第一次做係2016年，我哋用另一套系統做咗一個互動地圖出嚟嘅。咁我哋就攞住嗰個互動地圖去周圍問有冇人會有興趣去 support 我哋做一個大啲嘅，即係呢個其中一個即係潛在嘅贊助人睇完之後第一句話就阿鄺啊，即係我對你好尊敬嘅，但係咧你啲嘢真係好核突。咁點搞咧？你啲嘢唔靚啊！咁樣我話得，唔緊要，我諗辦法啦咁樣。咁所以呢一個計劃其實有一個特色嘅，就係我哋好少有歷史方面嘅研究，會抌咁多資源時間去做我哋平時覺得唔等使嘅嘢。即係咩咧？即係 eye candy。咁但係其實係有個原因嘅，唔係因為話而家啲人唔睇書，淨係中意睇嘢，我哋咁樣做。其實唔係啊，其實係因為首先，我唔係好相信每一個人都需要睇咁多資料去了解呢一件事，呢個係事實嚟嘅。但係調翻轉就係，我哋有冇一個方法可以 bridge 個 gap between 一啲想知少少同想知晒嘅人，係啦，即係我哋冇必要就係自己圍埋個爐就係，你知得唔夠多，我哋唔睬你啦。因為我覺得咁樣係唔係咁好，咁所以變咗我哋就會有呢一個計劃走咗出嚟。咁所以其實你都聽到就係我哋有一個教育嘅計劃，就慢慢擴大，變咗除咗做，即係當然啦，我哋 QEF 嗰部分都係要交翻上去嘅，就係一個互動地圖。咁但係我哋其實有個簡化版。咁去到我哋到底點做啦？其實個地圖本身咧有好幾個部分。唔好意思，係啦，呢度個地圖呢個真係個地圖版面啦，即係實際上我哋完成咗嘅嗰個版面啦。咁起碼就係嗱，我唔係話佢靚咗好多，但係起碼係睇得出佢係 functional 嘅，即係知道佢係有佢一定嘅功能嘅。咁我哋其實如果大家而家入去嗰個互動地圖個網頁咧，個網頁係公開㗎啦，當然個網頁係免費嘅，係啦，我哋因為呢個係即係 QEF 嚟㗎嘛。咁同埋即係實在，但係你會見到其實而家未有嘅，點解咧？就係未有 QEF 嗰個，因為 QEF 嗰個咧係一個課室版，我哋而家呢個係一個完整版嚟，因為其實佢唔適合喺中學度用，因為呢度太多資訊啦。咁所以我哋後來係會做一個課室版，即係而家做緊嘅就係做好，就係一個課室版，就真係適合喺課室裏邊使用嘅教學版。咁嗰個就真係即係會係好清楚。咁呢度咧，其實由左到右去睇個地圖，
係啦，由左到右。其實我哋都真係做過，即係我哋嗰個 user interface 個 team 咧，係真係有睇過，就係到底應該係由左定右定右至左。係啦，呢啲都係要討論嘅問題嚟㗎。當初其實我哋都傾過，就係到底呢個版面應該係呢邊向呢邊睇啊，定係由呢邊向呢邊睇？咁我想做個好快嘅民意調查啦。你覺得應該由左度睇定由右度望到左啊？係應該正路應該係由左向望向右。係啦，係啦，習慣嘅係左到右習慣啲嘅。咁但係好奇怪喎，其實你睇書係右顯咗啊嘛。係啦，咁所以網頁係真係有佢嘅自己嘅特性嘅，其實。咁所以我哋就要照顧到呢啲用戶嘅習慣同埋需要。咁所以個 menu 其實係一個咩咧？就係好似一個書架咁啊。最左邊係一個 menu。咁其實佢就有幾個歷史地圖嘅圖層。圖層係好似係點樣嘅咧？就係我哋一個地理資訊系統個底係 Google Map 嚟。咁然後我哋就一層一層地圖冚上，好似冚被咁嘅啫，係啦。咁嗰個 process 我哋叫做 referencing，就要對翻嗰張歷史地圖上面嘅一啲點、一啲 features，譬如橋啊、河啊、海岸線，對翻而家有嘅嘢。咁拍齊咗啦，咁我哋就一張，然後再冚多張，然後再冚多張上去。咁我哋而家暫時有3張，但係你可以想象我哋可以加30張就得，係冇所謂㗎。其實即係我有圖，最緊要有圖有人嘅啫，係啦。有時間咯，另外就係嗰啲部隊嘅位置，就係呢啲啦。你而家眼前見到呢啲一個個方格咧，其實就係嗰啲部隊嘅位置。咁一陣間我哋會真係開個互動地圖出嚟睇，呢個係個版面嚟嘅啫。咁你見到呢個 structure 呢個係乜嘢咧？其實係所有相關嘅軍事遺跡啊。咁我哋分咗類嘅，譬如海防炮台、高射炮台、觀測所、機槍堡咁樣。呢度呢個 site 就係海防炮台啦。咁呢個 coastal batteries， 我哋應該開咧就會見到其中一個，就係呢度啦，咁樣 Jubilee battery。咁另外下底仲有個 additional layer 嘅，我哋應該先介紹啦。咁呢個 event box 係做乜嘅咧？因為我哋其實將嗰個叫得做互動地圖，佢梗係要動噶啦。係，咁我哋要令到佢嗰啲部隊唔同嘅時間去到邊度，我哋要顯示出嚟。咁所以我哋其實下底呢度有一個時間線嘅，係啦。呢個時間線其實好簡單，我哋將18日、17日半啦，或者你叫分開咗做50份。50格係啦，50個定格，咁我哋叫 time step 啦。咁每一個 time step 代表住一個時間，即係譬如第一格 time step 其實就係12月8號嘅凌晨4點45分，係啦，就係咁樣。咁凌晨4點45分就係開戰嘅時候，即係香港收到消息話開戰，係啦，就係凌晨4點45分。我講香港時間，香港時間即係咩時間咧？其實香港時間駐軍用嘅時間同東京嘅時間係唔同嘅。駐軍用嘅時間係 GMT 加7.5，係啦，即係格林威治時間加7.5，係嗰陣有半個鐘頭。咁加7.5係做乜咧？因為佢要 align 翻當時新加坡嘅時間。咁日本嘅時間係 GMT 加9，佢用緊東京時間，所以雙方嘅記錄其實係差1個半鐘嘅。其實係啦，咁即係呢個我哋要 take into consideration。Anyway， 咁所以就有個時間線啦，佢喐咧，啲部隊就會喐噶啦，咁好簡單。然後呢度有一個叫 event box 嘅。做乜嘅咧？呢個其實呢個就係每一格時間發生嘅事就會喺呢度講出嚟啦。因為咁講，雖然呢個互動地圖我哋會希望以圖像為主，但係冇辦法有一樣嘢就係始終有字嘅，係啦，始終都有字嘅，係啦。咁所以呢啲字咧其實就都要少許解釋，係啦。咁呢個就中間個地圖啦。咁然後咧，一陣間我哋可以真係開嚟睇，睇緊張，一陣間可以喐嘅。咁最尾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叫 information box。information box 係做乜嘅咧？就係當你撳落去每一個軍事遺跡或者部隊上面咧，佢嗰啲簡介，佢啲相關嘅資料。咁所以我哋就有一個咁樣嘅嘢。基本上其實就係咁樣，就係呢個就係我哋嗰個嘢嗰個運作嗰個模式同埋嗰個緣起。咁我哋可以真係去啲真係試下實際真人實測我哋舊嘢到底係點樣整出嚟。咁我舉一個例啊。首先我講嗰啲地圖先。我哋有3頁地圖嘅圖層啦，第一個圖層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就係一張1:20000嘅香港地圖，係啦，佢係一張1:20000嘅香港地圖。咁但係佢係一張1939年嘅香港地圖，咁但係咧佢係1945年印製嘅。咁中間嗰6年發生咩事，大家都知道，因為中間打仗。咁但係香港係暫時啦嚇，我哋喺香港其實係冇一張係真係最準確嘅1941年嘅香港地圖，其實冇嘅，點解咧？因為佢冇 update 到就開戰啦咁樣，咁所以裏邊有少少係唔同嘅。舉個例，北角呢個位咧，其實去到1941年咧，我哋放大或者可以
咁同埋為咗 Zoom 嘅朋友睇咧，就應該要有個 laser pointer 嘅，係嘛？呢度係啦。北角呢個位去到1941年有條防波堤嘅，其實係啦咁樣。咁但係冇咗啦呢度。咁但係好得意嘅就係咧，我另外嗰一張圖咧係日軍嘅圖。日軍嘅圖咧係有防波堤嘅呢度。我可唔可以放大啊？等下先，我試下先。係啦，呢度中間呢個位，你見到佢加上去，呢啲咧就真係佢哋自己做情報嗰陣咧，佢自己加翻上去嗰啲 detail 嚟，係，所以佢有陣時會有少少改動。所以點解我哋要用晒咁多種唔同嘅圖層？呢個係應該係日軍39到40年左右畫嘅，係啦。然後第3張咧係一張1941年嘅香港地圖，呢張比較特別嘅，呢張特別在就係咧，佢係跟住一個日軍嘅作戰報告嘅圖嚟嘅。而係其中一個進攻香港嘅日軍部隊用嘅地圖嚟，咁所以呢張圖咧就你見到上邊你見到好多字嘅，上邊其實好多字其實就係日軍對香港嗰啲軍事嗰啲部署嘅描述嚟嘅，係啦，即係佢嗰啲情報工作啦，係啦，即係呢係日軍嘅情報嚟嘅，就係佢話呢度有啲乜，呢度有啲乜咁樣，咁其實我哋好簡單啫嘛，我哋將我哋有嘅資訊同佢哋上面寫嘅資訊，可以喺個互動地圖嗰度比較，好容易咁樣可以比較到出嚟。咁呢啲係我哋自己研究嘅事情啫，就同嗰個互動地圖，即係對外睇可能就未必有關係，但係可以即係任何人睇呢個地圖嗰陣，可以自己即刻做到呢啲比較出嚟。咁然後個問題就係我哋到底點樣揾嗰啲遺跡出嚟？即係嗰啲軍事遺跡到底點揾出嚟？咁我諗呢個可能其實大家可能相對會比較感興趣，因為頭先嗰啲都係一啲比較點講，好 administrative 嘅嘢嚟，係啦，行政上嘅嘢嚟。咁我哋而家其實咧，我哋嘅 database 咧，我哋有370幾度，差唔多接近挨近400個軍事遺跡嘅信息喺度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全部都仲存在咧？唔係，好一部分已經拆咗，咁有部分係得翻個遺跡，然後有部分係改建咗嘅，係啦，有部分係改建咗嘅，亦都有部分就好似譬如呢度咁，就好啦，就變成一個即係第二個用途嘅咁樣。因為咧仲有少部分咧。係俾人住咗嘅，咁嗰啲就冇辦法啦，係啦，嗰啲就冇辦法啦。咁我哋每一個咧就會有翻佢哋本來嘅名啦，係啦，佢哋本來嘅名啦，中英文嘅名啦，幾時起啦，佢位置喺邊度啦，然後有個 latitude 同 longitude 嘅。咁我哋因為要將佢擺翻喺個地理資訊系統上邊，係啦，咁所以我哋真係要去到即係點講啊，算係測翻個位出嚟啦嚇，即係其實都係用個 GPS 啫。咁然後我哋就會有相關嘅相啦，同埋一啲相關嘅資訊。咁我揀一個例子話俾大家聽，其實嗰嚿嘢係點揾出嚟啦嚇。咁呢一個大家可以望住啦。嗱，首先大家望到呢一張圖係咩咧？就係呢一張圖係1942年1月，日軍已經佔領咗香港啦。OK， 佔領咗香港1-2個禮拜啦。咁日軍其實就派咗人員咧，就上山去到揾英軍嘅軍事遺跡，即係軍事設施出嚟。佢就做咗一個 survey， 做咗一個即係點講啊？測啦，係啦，去咗揾晒出嚟，咁樣整咗一幅圖。咁你會見到呢幅圖有幾個特點嘅，就係第一，手畫嘅，係啦。咁所以其實佢唔係真係十分之準確，佢唔係一張測量嘅圖嚟嘅，佢啲示意圖嚟嘅啫。第二就係咧，上面有 number 嘅。咁嗰啲 number 點嚟嘅咧？其實係佢去到現場嗰個門牌 number 嚟嘅。咁呢啲一點點有箭嘴係咩咧？就係每一個咧都係英軍嘅一個陣地，係啦，一個陣地。咁係水泥起出嚟嘅一個陣地。我哋叫佢做機槍堡啦 ，pill box。咁箭嘴係咩咧？就係每一個箭嘴代表可以放一支機關槍。咁所以呢個叫106嘅物體咧，喺座山嗱，你見到啦，呢個係海邊嚟嘅，係啦，呢個海邊嚟嘅。咁呢度有晒地名嘅，其實女神山係啦，剃刀山、大埔仔，大家應該都知道喺邊度啦。係啊，其實係壁屋過少少，係啦，西貢其實係科大嗰個位近啲啦，係啦，科大嗰個位就近啲啦。咁106有2支機關槍堡。2支機關槍嘅一個堡壘，咁我哋用呢個嚟做例子咧，就係我哋揾咗好啦，我哋知道有嚿嘢喺嗰座山啦，咁我哋就嘗試對翻一張真係測量嘅地圖，即係當時嘅地圖，我哋就揾翻就係佢到底講緊邊度先，係啦。首先我哋要知道佢到底講緊邊度，咁我哋就知道 OK 應該係講緊呢一座山，咁 OK 知道呢座山，咁之後下一步要點做咧？就係即係1945年嘅時候，呢度係真係有一座咁嘅山嘅，咁可以理解啦。咁我哋就會揾一啲相關嘅航空相啊，係啦，因為其實香港好得意嘅，香港其實喺
我唔記得好似1924年開始，25年左右啦，就係用飛機飛過香港影一啲航空相，係啦。咁成個香港就係由好似俯瞰咁樣，俯瞰圖係有嘅。咁唔係幾乎每年做嘅，其實幾乎咁，但係有幾輯咧就出咗名係高清而靚嘅。咁啊好多謝就係即係近年咧就比較嗰個數據開放，咁所以呢啲相亦都個流通亦都比較相對容易咗。咁呢一張相其實係1963年影嘅，1963年係啦。咁1963年即係其實已經戰爭結束咗之後20幾年係啦，你哋打完20幾年。咁你如果喺航空上，即係話你係有飛機8000尺係啦，攝影高度係8000尺，8000尺嗰度望落去會見到呢一嚿嘢，然後你會見到有一個水泥圍牆咁樣嘅嘢，咁即係嗰個陣地啦，嗰個機槍部啦。咁個問題就係下一步你都估到要點做啦？係你去啦，係啊，就去現場啦，冇辦法一定要去現場。咁所以我哋就去啦，行上山啦，係啦。咁嗰張相其實我哋 geo-reference 咗嘅，係啦。咁所以我哋會督得出嗰個位嘅 latitude longitude，因為如果唔係我白相嘅啫，係啦。咁我哋 geo-reference 咗張相，有咗 latitude longitude啦。咁你都估到下一步其實好似拎住個羅庚咁，好似睇相師傅拎住個羅庚咁上去揾啦。咁我哋上去揾，咁其實有啲咧就冇咁複雜嘅。講真，好多都冇咁複雜。點解咧？因為其實香港有好多行山人士咧，其實已經去咗嗰啲地方，影咗相、打咗卡㗎啦。咁其實好多都知㗎啦。咁有啲甚至乎有啲朋友係會留低啲痕跡，留低啲絲帶綁住咁俾你行嘅，咁樣諸如此類。咁但係個問題係咩咧？就係我哋知道佢係乜嘢，係啦。咁未必行山嘅朋友會知道嗰個係乜嘢。或者未必講得清楚佢裏邊係咩內容，發生咩事咁諸如此類。咁我哋有呢個，咁我哋上咗去，我哋有陣時就會做航拍機嘅，我哋放假細架嘅航拍機上去影低個平面圖啦咁樣。咁我哋就影低咗。咁呢個106呢個其實就老實講都好容易，都算係容易去嘅，係即係唔算極之難嘅。但係有部分係真係比較困難。咁我哋應該會同大家介紹一啲最容易去嘅，等大家可以舒舒服服咁去，係啦。呢個先係緊要啊嘛，因為咧其實真係唔鼓勵大家去啲好難去，因為有啲真係好係啦，真係好棘嘅有啲就。呢個係日軍佔領咗香港之後，去同一個地點畫出嚟嘅草圖，係啦。呢個係喺東京嘅防衛省防衛研究所嗰度，即係複印翻出嚟。咁你見到呢個圖咧，就 show 到頭先嗰嚿嘢啊，見唔見到啊？咁但係你會見到，咁後邊呢嚿咧？後邊有節隧道嘅，其實咁你會問點解冇咗咧？首先其實佢係有個頂嘅，係啊，個頂冇咗啦，隧道冇咗啦。咁點解會咁咧？其實因為喺1950年代開始咧，英軍係陸續炸咗呢啲機關槍部嘅，即係戰後啊炸咗啲。點解會咁做咧？因為試過好幾單兇案啦、謀殺啦、綁票啦，喺呢啲地方發生，因為藏肉心啊可以落嚟，咁啊有犯罪啦。有人住咗啦，咁古靈精怪，總之咁結果就英國決定，即係 out of sight out of mind，全部炸晒咁樣啦。咁好啦，即係我哋有足夠嘅資料啦，咁我哋就滿意啦，咁我哋就將佢擺成山上面嘅一粒點咯，係啦。咁所以每一點其實都經過呢個工序嘅，係啦。我哋地圖上面嘅點就經過呢個工序。咁然之後你試下，頭先我咪講嘅，如果你將我哋實際上喺現地揾到嘅嘢，然後同我哋唔同嘅圖層去到做比較，其實係有啲嘢睇到嘅。舉個例，106呢個位，呢張日軍地圖上邊係打仗之前畫噶嘛？呢張日軍地圖，咁點解佢會知嘅？佢揾到噶啦，即係話你哋見到日軍嘅情報工作唔係做得太差嘅，喺某啲地方。咁當然啦，有啲地方係錯晒嘅，係啦，有啲地方離行離辣嘅。咁但係呢個地方你會見到犀利啦，就係原來佢戰前已經發現咗呢個位置，咁你會問啦，咁交叉呢啲係咩嚟嘅咧？交叉係鐵絲網啊，鐵絲網群啊，咁所以呢度一路有鐵絲網圍住個海岸線，呢條海啦，科大今日喺大概喺呢個位置啦，咁西貢就望住西貢外面個海，咁你見到就係一路就有啲陣地，咁你話呢啲點點解會冇建築物咧？嗰啲係掘出嚟嘅戰壕，係野戰陣地嚟嘅，咁而家應該就冇咗噶啦，咁樣，咁有啲機關槍堡其實喺海邊，咁但係咧。你見到個情報工作係有啲地方 OK， 有啲地方冇咁好嘅。舉個例，海邊嗰啲機關槍堡咧係揾唔到嘅，佢係啦。咁你會估到點解嘅？其實可能因為佢睇嗰陣嗰條路線係循路睇啊，
即係佢從陸路睇，佢未必係從海路去望，係啦。咁其實當時有部分呢啲地方係禁區嚟，咁所以可能佢未必偵察到嗰啲位置。咁但係調翻轉頭就係頭先我話齋啦，唔係每一個遺跡都咁難揾嘅，係啦。咁有啲遺跡係真係非常之易去到嘅。我舉個例就係呢一個啦，大潭嘅一個機關槍堡。咁你見到一兩個槍眼，第三個槍眼其實喺呢一邊1、2、3。咁呢個係一道門嚟嘅，其實呢個係一個入口嚟。咁你見到，跟住你會望到就係呢埲牆身咧一粒粒嘅咪。咁點解牆身一粒粒咧？其實呢一種設計有個名嘅，叫 Pebble Dash Camouflage。Pebble Dash 係咩咧？就係一粒粒石春黐喺上邊。咁個原因好簡單，係佢要扮做山嘅一個部分，即係佢要隱藏自己喺山入邊啦。咁所以佢要扮一座山。咁當然啦，就係你話我聽佢似唔似山啊？其實我覺得好顯眼嘅。個原因好簡單嘅啫，因為佢起到似間屋咁，係啦。咁甚至乎查實，如果你哋平時坐巴士坐第二層，中意入石澳入呢個鶴咀咧，係啦，又或者入赤柱咧，如果你由柴灣或者筲箕灣出發咧，你係見過佢嘅，一定係你肯定見過佢嘅。揸車，如果你揸車嘅話咧，你由另一個方向行咧，如果你由大潭到出柴灣咧，你都一定見過佢嘅。點解咧？因為佢喺度，因為一個就喺度啫，係啦。咁你呢度有樓梯上，嗱我唔係鼓勵大家去啊，我唔係鼓勵大家去，即係我話你聽呢度有條樓梯啫。呢個，咁你會見到個 features 係咩咧？就係嗱個機槍堡喺度啦，個迴旋處呢個咪就係去大潭嗰個迴旋處咯，入赤柱嗰個啫嘛。咁其實上面呢度你咪見到有碌好似蟻竇咁嘅物體嘅，其實呢個係個攞嚟瞭望嘅，係啦，呢個攞嚟瞭望嘅位。咁然後佢後邊有啲排氣孔嘅。點解要排氣咧？因為第一要通風啦，首先。第二就係咧，佢係用喺裡面用一支機關槍。咁你開機關槍嘅時候咧係有煙嘅。咁啊 preferably 咧就梗係想啲煙喺裡面走咗去，就唔好喺外邊出。因為如果唔係，你想象下就係如果佢開槍，啲煙咁樣喺外邊出，咁全世界都睇到佢噶啦，係啦。咁所以係有啲設計喺裏邊。咁呢個就係我哋揾嗰個軍事遺跡嗰個過程。咁我哋揾啲部隊嘅過程啦。咁頭先咪就係話嘅，除咗停喺度嘅部隊停喺度嘅建築物之外，我哋要標示翻每一個喐緊嘅部隊啊嘛。咁講到部隊其實就好唔同嘅啫，有啲部隊係講緊1、2個人有一嚿，有啲部隊可能講緊800人，即係嗰個圖啊，嗰個標示可能講緊標緊800人出嚟，有啲可能標緊50個人出嚟，有啲可能標緊20個人出嚟。咁所以我哋要點做咧？就係我哋真係要有約略係有啲簡化地顯示出嚟，因為如果唔係，我哋唔可以，因為譬如舉個例，英國有13500人，我哋冇理由有13500個圖示噶嘛，做唔到啊。咁所以我哋一定係有啲 abstraction。咁呢一度其實我哋舉一個例子啫，就係我哋點樣揾嗰2支炮出嚟。呢個係英軍嘅作戰報告，係啦，呢個作戰報告係1942年年中寫嘅。咁點解英軍仲要寫作戰報告咧？輸咗，入咗戰俘營喎，冇嘢做嘛。咁你入咗去，咁啊大家喺度寫報告。咁寫報告，咁其實都唔係嘅。其實呢個係好正式嘅工作嚟嘅。其實就係即係要寫翻清楚你自己個部隊嘅作戰報告。咁有啲可惜嘅就係咧，有部分部隊係個作戰報告唔清楚嘅。點解咧？因為啲軍官死晒，係啦。譬如嗰2個印軍嘅步兵營，有部分嘅部隊，有部分嘅步兵連嘅作戰報告係亂晒龍嘅，因為啲軍官死晒。咁有啲就好清楚嘅，係啦。譬如英軍嗰2個步兵營，其實都相對都清楚啲嘅咁樣。咁呢個係一個炮兵嘅報告，係啦。咁啊打完之後寫嘅。咁你會見到就係佢每一支炮擺咗喺邊度啊？咁啊幾多號至幾多號？嗱呢一行我唔知大家睇唔得清唔清楚，係啦。講緊呢一行係啦，或者我放大佢。係啦，咁呢度寫住咩嘢咧？就係佢話 East Group RA， 即係咩咧？就係港島東嘅炮兵 ，OK， 港島東嘅皇家炮兵嘅作戰報告。咁佢就話啦 ，Position of guns， 佢就話6寸炮喺西灣，6寸嘅榴彈炮 6-inch howitzers 喺西灣呢度就由7號到19號，即係話嗰支炮喺嗰度擺咗12日。OK， 咁但係個問題嚟啦，西灣好大，即周圍都叫西灣噶嘛。咁佢話有2支炮喺西灣，到底西灣係乜嘢意思咧？咁呢個先係我哋要問嘅問題。西灣，
咁我哋就要查翻個作戰計劃啦。頭先嗰個係打之後嘅報告，我哋要抄翻打之前個計劃到底點講。咁到底西灣係乜嘢意思咧？其實原來喺個防衛計劃度寫得好清楚嘅。西灣嘅意思即係呢度 section position， 即係嗰啲炮嘅位置。西灣係喺一個叫268-528嘅地方，係啦，係有個地圖坐標嘅。係啊，小朋友第時大個咧，你有一個叫地理科。地理科咧就第一樣嘢咧，頭一堂咧，我就記得中學地理科頭一堂就係玩呢樣嘢噶啦，所以你而家識定先都冇壞嘅。係啊，地圖坐標嗰度有6個 number， 咁即係咩咧？就係經緯咁樣啦，打橫打直咁樣揀個格仔出嚟嘅啫。咁佢就話2支6寸榴彈炮，第3中炮隊，中型炮隊嘅。OK， 咁都好清楚啦。咁我哋去到西灣啦。呢嚿都可以叫西灣嘅，其實當時 OK， 西灣係講緊個灣啦，咁但係西灣山又係西灣，西灣個灣又係西灣，咁後邊係柏架山、筲箕灣喺度，咁即係到底講緊邊度咧？咁樣頭先咪有地圖坐標嘅，咁搞掂啦，揾翻個地圖坐標咪得咯？唔得㗎，唔得㗎，唔得㗎，點解咧？頭先我咪講嘅，呢張地圖係1945年印出嚟㗎，坐標改咗，坐標 system 改咗。因為呢個係跟翻好似係參考翻美軍嗰邊嘅坐標 system， 咁所以嗰個 system， 但係頭先嗰個計劃係1941年嘅，即係你係用明朝嘅劍斬清朝嘅官，咁就冇辦法啦。你係要諗辦法點樣可以攞翻一張係用翻舊 system 出嚟。咁我哋就翻箱倒籠啦。咁我哋有位朋友就係 Hong Kong Maps 啦個網頁。Hong Kong Maps 係一個好好嘅網頁嚟嘅，佢係有唔同嘅歷史地圖擺晒出嚟 ，geo-reference 咗俾大家參考。嗰個係一個免費嘅網頁。即係極之鼓勵大家會用呢個網頁。咁 Hong Kong Maps 嗰度咧有一張咧就係1927年嘅香港地圖，27係啦，咁啊28年開始用啦。呢個圖嘅 grid system 咧，個格仔嘅 system 咧就係頭先嗰個計劃用緊個 system 啦。咁好啦，咁終於都揾到啦。咁變咗我哋就會知道53、54、52、53、54、26、27、28。頭先個 number 係咩話？268。528啊嘛，係嘛？268-528啊嘛，26喺呢條線，26、27、28、52、53、54啊嘛，咁即係26、52就係呢一格啦，係啦，26、52係呢一格，咁然後888咪呢度咯，咁其實就係喺而家柴灣嘅大潭道入嗰條，其實咧，如果大家今日揸呢條路入赤柱咧，嗱呢個迴旋處頭先有機關槍部喺呢個迴旋處啦，你揸入去咧，路兩邊全部都係英軍嗰啲 shelters 嚟噶，咁嗰個其中一個 shelters 嘅形式同而家樓下個 shelter 一樣，即係全香港都係用嗰個制式嘅幾乎，咁所以變咗好得意就係，你喺山度見到嗰啲標準 shelter 咧，應該會睇嘅就係嗰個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其實每一個部隊位置咧就係咁揾出嚟，基本上就係咁樣揾出嚟。好彩嘅話咧，就有呢啲6個格仔嘅，即係6個 number 嘅坐標啦。咁當然啦，其實可以話咧，好一部分嘅部隊都冇呢啲坐標嘅，咁係用文字敘述嘅啫，就係我在銅鑼灣啊，我在堅尼地道，我在司徒拔道推進咁樣，咁點算咧？咁唯有係簡單啲擺上去嘅咋，係。咁所以嗱，其實講真，地圖咧會俾到你一種感覺係佢好測量、好科學、好準確嘅。咁但係我哋呢啲歷史嘅地圖咧，可能喺嗰個位咧就相對係會點講啊 abstract 一啲嘅，係啦，冇辦法，因為你冇嗰個位啊，實在。咁我哋只能夠係就示意嗰個部隊大概喺嗰個位置咁。咁我哋標晒啲部隊出嚟咧，就會整成一個好大嘅 database。咁而家今日其實去到今日啦。大約有我如果冇記錯啦，大約有7000到8000個呢啲咁嘅一行，每一行就係地圖上面嘅一點啦，係啦，每一行就係地圖上面一點啦。咁有啲部隊好好嘅，佢18日都冇喐過嘅，係啦，好似司令部冇得喐噶，你唔會搬嚟搬去噶，咁好大鑊。咁所以司令部就唔使喐啦。但係頭先個炮兵咧，譬如佢咪話7號到19號嘅，咁佢之後喐咗噶嘛。咁你就要睇翻佢下一個位置喺邊度。不過嗰個好啲，嗰個其實係俾人消滅咗，咁所以就佢只係需要係消失咗就得啦。咁我哋最尾就變成咁咯，係啦。所以你個炮隊最尾就擺咗喺嗰個位，就係因為我哋頭先睇過嗰啲資料係咁樣講咁樣。咁啊頭先係講完英軍嗰方面啦，但係日軍嗰啲唔係咁做，日軍嗰啲又有另一個方法。
日軍因為日軍好好，日軍其實就打完香港戰役之後留咗一大堆係好精美啦嚇，我唔會話佢好準確，但係佢好精美，相對都準確嘅一啲嗰啲行軍圖啊，佢哋就會話翻俾，即係其實佢寫咗個好長嘅作戰報告，咁就話翻俾上頭聽，就到底場仗係點樣打？點解會咁咧？因為日軍唔係好滿意，因為日軍唔係好滿意自己啲表現，啲部隊啲表現，個別部隊尤其是，咁所以就寫咗個都幾詳細嘅報告。咁你會見到就係彩色嘅，好靚嘅，但係個問題就嚟啦，花呢碌嘅，係啦，咁要啲時間睇嘅，所以係啦，要啲時間睇嘅。譬如咁咪有度好嘅，首先就係唔同顏色代表唔同部隊先啦，咁已經好好啦，係啦。咁起碼我哋知道，因為我哋其實睇翻文字嘅報告，我哋就會知道邊個部隊喺邊一個位置，咁大概都知道。咁你會見到上面寫住啲字嘅，其實呢啲 number 嘅，係啦，呢啲細嘅號碼嘅。呢啲小號碼，呢啲小號碼其實係乜嘢嚟嘅咧？呢啲小號碼其實係時間啊，係啊，其實係時間嚟嘅，係啦。咁呢度寫住大灣泉 Yoli， 即係佢來自大灣泉 ，from 大灣泉，即係呢個字係 from 啦，來自大灣泉。大灣泉邊度咧？即係而家九龍灣嗰頭。咁其實就喺九龍灣上船，然後隻船就由九龍灣上船，有隻船過嚟呢度。呢度係呢個北角啦。呢度係寶馬角啦，咁所以北角到寶馬角一帶啦，係啦，即係而家嘅北角地鐵站嗰一頭啦，係啦，嗰一笪啦，然後後邊呢個儲水池啦，其實係寶馬山啊，係啦，寶馬山，即係寶馬山，而家嗰個樹仁大學嗰個位啦，係啦，而家樹仁大學嗰個位，咁所以呢度一上就係呢度紅香爐峰啦，咁跟住呢度係嗰個發電站，北角嘅發電廠，咁所以呢度係講得清楚，就係佢邊啲部隊點樣行上去。咁我哋就慢慢將佢標翻出嚟，跟翻個時間標翻出嚟。另外呢個就比較簡單嘅就係日軍嘅炮兵嘅地圖，係啦，呢個就非常之簡單嘅。點解咧？因為去到邊度，啲炮兵冇乜點喐過，咁所以佢大概喺嗰個位就係嗰個位。咁我哋就只係需要將佢好似插圖釘咁釘翻落去啲地圖度就得。呢個就相對比較簡單。另外戰後咧，其實日本嘅部隊咧好得意，日本即係進攻香港嗰個部隊叫第38師團。第38師團係一個13000嘅人嘅部隊嚟。咁佢佔領完香港之後咧，佢下一站其實去咗印尼嗰頭。咁啊又打完，咁然後佢再下一站咧就去咗南太平洋，一個叫 Guadalcanal 嘅島，南太平洋一個島嚟。咁佢喺嗰個島咧就基本上全軍覆沒嘅部隊，係啦，基本上。咁但係都有剩嘅。咁啊剩低嘅生還者咧，其實再捱過晒成場太平洋戰爭之後咧，就翻去日本。咁喺60、80年代咧，佢哋就聚翻埋一齊，嗰啲叫組織咗一啲叫戰友會嘅會組織啦。咁然後啲戰友會咧，其實係慢慢寫翻自己嘅聯隊歷史，即係佢自己個部隊嘅歷史啊。咁所以佢嗰啲部隊歷史咧，裡面咧都有附圖嘅，有部分係來自作戰報告，有部分係來自嗰啲人自己嘅回憶。咁所以呢啲圖咧，亦都好幫到我哋點樣擺翻啲部隊落去。譬如舉個例咧，就係呢張圖好花啦嚇，呢張圖非常之花嘅，咁但係咧，唔好理啲線住先啦。啲線其實係咩咧？射擊嘅射線嚟嘅，其實係啦，即係炮彈來自邊度？係啦，炮彈來自邊度？咁然之後咧，你會見到就係呢啲係細嘅部隊點樣行進啊？佢喺山度啊，佢咁好在就係佢啲山有等高線啊。咁所以我哋會大概知道嗰啲位置。咁當然啦，呢啲都係來自嗰啲人嘅記憶。咁呢度邊個位咧？其實呢度跑馬地嘅，呢度司徒拔道啊，跟住金馬崙山就話呢條係司徒拔道啦，呢條。係啦，咁跑馬地喺呢度啦，馬場喺上邊，咁我哋就可以慢慢 work out 翻嗰啲部隊推進嗰啲路線，係啦，咁同埋佢哋點樣行，係啦，咁呢啲其實去到我哋後來嗰個研究，其實嚟講都幾重要。咁所以基本上就係我哋點樣擺啲嘢上去個地圖就係咁樣。另外就係咩咧？啲時間點嚟噶啦，就係將個香港戰役分開咗做50份。咁每一個代表住一個時間啦，咁呢個我頭先已經講過，我就唔講太多啦。咁去到呢個位咧，其實我滿意㗎啦，本身即係作為一個做軍事歷史嘅研究者，我其實去到呢個位，我覺得可以出街㗎啦，完㗎啦。咁但係都收到唔少朋友嘅即係提醒啊，就係話咁樣做咧，就似乎可能有啲悶啊，對於大家嚟講係啦。咁點算咧？咁樣即係
除咗軍事發燒友或者軍事遺蹟中意行山嘅人之外，咁啲人仲想知道啲乜嘢咧？咁樣，咁其實我哋就特登揾咗啲古仔翻嚟，係啦，但係拎啲古仔翻嚟個原因其實幾 specific 嘅，就因為希望會想將香港戰役裏邊嗰啲人唔同嘅背景、唔同嘅五湖四海嚟嘅人嘅背景，同埋佢哋嘅古仔講一次，係啦，咁我 OK，咁我哋會想講清楚佢哋嘅故事，同埋咩咧？就係將嗰啲故事放翻落去嗰個空間度，係啦。因為譬如你大可以就係寫本書講個古仔，係好好嘅。咁但係咁佢之間身後其實附近會唔會有其他人有啲咩事發生咩事？咁我哋個空間史研究計劃就係想顯示翻就係嗰個人嘅經歷同埋佢附近發生咩事之間嘅關係。呢張相好得意㗎，呢張相你會見到係咩咧？就係1946年打完㗎啦。咁啊，倫敦勝利巡遊嗰陣 ，London Victory Parade 嘅香港嘅代表團，咁你會見到就係咩人都有華人、有洋人、有葡人、有混血兒，諸如此類咁樣。咁我哋就將呢啲古仔就即係收集啦。咁我哋而家就暫時嘅啫，就收集咗80個古仔，係啦。咁我哋諗住每季會更新大概10個，即係一路不斷咁 rolling 嘅，繼續加上去。點解咧？就係因為咩人都有，係我哋嘅目標就係想唔同嘅人都有，咁所以你會見到有華人啦，有啲華人啦，咁有啲好慘嘅，因為我哋好難揾到佢哋張相啊，佢哋有啲其實真係冇相留低，咁有啲係即係外籍人士啦，有啲可能係日本㗎啦，有啲係女性啦，有啲係唔同國籍嘅人啦。我哋最近我哋最新近係我哋啱啱更新咗有個捷克人，咁佢係防衛軍嘅成員嚟嘅，佢係其實係一間鞋鋪嘅喺香港嘅代理嚟嘅，咁啊。因為佢參加咗防衛軍，咁佢喺捷克當過兵嘅，咁所以佢有份即係參與呢個香港戰役咁樣。佢有幾個捷克朋友添，係啦。咁所以嗰個human dimension 我哋都會想照顧到。另外就係呢個啦，個 then and now 啦，就係我哋揾咗好多當時影嘅相啊，即係喺嗰18日前後影嘅相，然之後將佢擺翻喺影嗰個位。係，我哋會想知道就係啲相喺邊度影，咁我哋會特登揾翻邊度影。其實有啲其實好容易嘅啫，係呢張係好容易嘅，係咯，大家一定 instantly 見到個半島酒店，咁我哋好容易可以即刻影翻嗰個位，咪就係講緊呢個位。即係點解咧？就係原來佢哋落船，即係喺藍煙通碼頭落船，然後行入彌敦道，咁中間有個 parade 喺個駐軍司令，即係呢位男士。喺個駐港英軍司令面前行過 walk past 咗之後咧，佢就入彌敦道，咁所以就有咁樣嘅一幕，係啦。咁我哋會將佢擺翻喺呢一個角，係啦，因為我哋知道就係嗰一個角咁樣，咁所以即係呢啲就比較容易處理嘅資訊，係啦。咁我哋可以講下就係之後我哋會想做乜？咁呢個幾分鐘嘅啫，就係首先咧，我哋會希望就係我哋呢個地圖嘅內容可以同到嗰啲古蹟係真係扣連起嚟嘅。係啦，即係希望就係，因為我哋而家係網上噶，咁我首先就係想大家就係用行山嘅時候，如果見到有一樣嘢你唔知係乜咧，你大可以攞個手提電話出嚟睇。我哋真係真人實測，有啲朋友都試過，真係咁。我行山唔知嗰個係乜，咁我開出嚟睇，咁原來就係呢個係咩嚟嘅咁樣。咁啊有部分呢啲啦，呢個比較有趣嘅就係呢個喺香港仔水塘嘅燒烤爐5米以外嘅啫，係啦。真係燒烤爐隔離嘅啫，嗱，所以小朋友，如果你去咧香港仔水塘呢個啦，你真係就咁行入去嘅啫，係啊。咁當然啦，嗱，我唔係鼓勵你捐入去呢個窿啊，絕對唔鼓勵你捐入去呢個窿嗰度啊。我陣間放條片俾你睇，因為有啲容易啲捐嘅，冇啊。呢個窿嗰啲鐵嗰啲 pass，嗱，咁行去呢啲遺跡，如果你見到呢啲遺跡嘅時候咧，其實我永遠都係講一句嘅啫，就係唔好俾啲鐵掂到自己。即係你就咁企喺度睇嘅，冇乜所謂嘅。你就算真係行入去，其實都問題不大。咁當然你小心個 structure 啦。但係我諗最大嘅問題其實係啲 metal pass，因為嗰啲 metal pass 嚟嘅擺咗80年 plus，咁到底會點嘅咧？我答唔到你，我唔係醫生。咁所以我就唔建議埋去睇嗰啲 metal pass 嘅。咁另外就係我哋會有維持一個social media 嘅 presence 啦。點解要咁做咧？就因為我哋要定時定候更新個 map，即係話俾大家聽，呢個地圖有新嘅版本啦咁樣。咁所以我哋都會有 IG 啊諸如此類。咁同埋有最後一樣嘢就係比較得意嘅就係我哋喺我哋浸會大學咧呢2年開辦咗一個叫空間史嘅課程。咁呢個空間史嘅課程係做乜嘅咧？就係我哋會教我哋自己嘅歷史系嘅學生，主要係歷史系嘅本科生咧，就係用呢啲
地理資訊系統講歷史嘅故仔，咁就做同香港有關嘅歷史地圖、社區地圖。咁咩都有嘅其實。咁我哋會叫啲小朋友就自己諗，叫啲同學自己諗佢哋嘅題目。咁你中意做乜都得㗎啦，咁樣。咁我哋今年嘅題目都相當有創意嘅，係啦，呢個都可以講嘅就係嚟緊都會出嚟，就係有位同學一開始同我講話想做香港嘅公園嘅歷史，即係 public parks in Hong Kong 嘅 history。好啦，咁啊冇乜所謂啦。咁佢去揾檔案，咁啊搞咗一排，搞咗幾個禮拜，翻嚟同我講話：鄺生冇喎，我揾唔到資料啊，咁樣。跟住我話。冇咁做第二個題目咯。佢話，但係我哋揾咗一個好奇怪嘅報告係咩咧？就係70年代嘅一個70年代反暴力罪案委員會咁上下啦個名嘅一份報告。報告講緊香港嘅公園裡面嘅黑社會嘅情況。咁佢就問我哋可唔可以做黑社會啊？咁樣我就你夠膽咪做咯，係啊，你夠膽咪做咯。唔係佢係做黑社會嘅歷史，係講清楚。係啦，咁佢係做一個即係當時關於當時嘅市區嘅九龍市區嘅罪行啦、城市空間啦、規劃啦，同埋嗰個治安問題嘅一個咁樣嘅一個歷史地圖。跟住我覺得呢啲題目就比較係好啦，就係因為點解咧？我哋以前如果就咁用文字寫咧係好嘅 ，OK 嘅。咁但係會唔會就係可以多一個空間去分析相間即係唔同嘅事情之間嘅關係咧？咁呢個就係同埋我哋好好啊，我哋得到Geospatial Lab 即係發展局同埋東華搞嘅嗰個 Geo Lab 嘅大力支援，咁我哋可以喺佢哋個課室嗰度上，呢個唔係浸大嚟嘅，呢個係佢哋個地方嚟嘅。咁佢有一個叫 Geo Lab 嘅地方，係啦 ，Geo Lab 係一個地方係俾你係真係用嗰啲地理資訊系統嘅軟件嘅咁樣。咁呢個我覺得係幾好嘅一個即係點講 topic history 嘅一個工作。咁另外就係我哋會繼續更新個手提電話版啦，我哋已經有㗎，做電話版啦。我哋已經有㗎，做咗㗎啦。其實，咁下一步你都估到啊，一定係做呢個。我哋一定係會想做即係 3D 嘅地形啊，又或者係 scan 裏邊啊，又或者會增加啲係片段啊，諸如此類。咁我其實仲有幾分鐘嘅，咁我會做乜咧？其實我會想同大家試玩下個嘢，係啦。咁我哋個網頁咧，其實係中英文版都有。係啦，中英文版都有嘅，咁大家中意睇中文就中文，英文就英文，其實冇所謂。咁點轉咧？喺呢度撳嘅啫。中文咪中字咪中文，英字咪英文咯咁樣。咁你見到後邊個片段咧，其實就係當時英軍1938年左右啦嘅訓練片段嚟嘅，係啦。咁嗰個部隊已經調走咗，所以嗰個唔係英軍，即係唔係印軍部隊。Anyway， 咁你會見到啲士兵上車啊，成啊，全部都係主講英軍嚟嘅嗰啲，係啦。咁呢個38年嘅片段。入咗去睇啦，其實 exactly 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嗰個畫面啫。咁其實咧就有一樣嘢嘅，有個 tricky 嘅位嘅，就係大家可以中意較大較細都得嘅。其實咁呢個係你自己嘅 browser setting 嚟嘅啫，其實冇所謂嘅。咁我自己通常中意用80% 就咁大。咁我就頭先應承咗大家做一樣嘢嘅，就係話俾大家聽邊個最容易去，係啦，邊個最容易去。咁都有嘅，真係。九龍香港角介紹幾個啦。九龍其實係喺呢度，就係馬騮山郊野公園個廁所後邊，真係廁所後面。OK， 係啦。咁有啲乜嘢咧？就係有一個機關槍堡嘅。咁你見到其實有個好靚嘅入口嘅。咁然後入去有條隧道嘅，係啦。所以你話咧，日軍點樣揾到個 number 咧？佢門牌有寫噶嘛，因為。係啊，好似丁屋咁嘅成件事，係啊，有 number 嘅其實，咁跟住你就可以行入去嘅，係啦，咁嗰條隧道就咁樣行入去，係啦，咁裏邊就係有個 chamber，就係個機關槍堡啦，係啦，咁就係個盒個室，所以點解叫 pill box 就係好似個藥盒咁嘅，其實就係個盒入邊有兩支機關槍嘅位置咁樣，呢個係 A， 呢個係 B 咁樣。咁呢一個315咧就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呢個如果有冇朋友識日文咧，就即刻會睇到啦，就係呢個係日軍刻出嚟嘅字嚟嘅，咁寫乜咧？咁樣我哋可能讀俾大家聽啫。呢度寫住161210，即係咩？就係昭和16年12月10號，即係1941年12月10號，即係打緊嗰陣啦嚇。戰爭發生嗰2日，咁呢度寫住愛知縣出身者啊，冇運期咁樣，即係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咩咧？就係愛知縣出身嘅朋友祝你好運咁諸如此類啦，咁樣加油咁諸如此類。咁呢度就寫住116129，咁即係呢度就係昭和16 9號到10號之間咧，佢嘅意思大約就係
呢度只係剿部隊佔領8927部隊乜乜咁樣。8927係乜嘢咧？其實8927部隊其實日軍嘅部隊咧，如果佢自己寫緊自己咧 ，refer to 自己咧，或者 refer to 人哋都係嘅。其實佢從來唔會寫個全名嘅。咁所以如果你喺啲文件度佢見到佢寫全名咧，佢應該係啲後面嗰啲行政方面嗰啲文件先會寫得咁詳細。如果打緊嗰陣咧，佢係寫佢嘅無線電呼號，radio call sign 嚟嘅。咁所以8927係佢個 call sign。咁我哋後來揾翻8927係邊個部隊咧？其實8927係一個山炮兵部隊嚟嘅，獨立山炮大隊嚟嘅。咁即係係炮兵嚟嘅。咁佢一隊炮兵穿過咗呢個位。咁你會問啦，咁點解會有炮兵穿過呢？因為大埔道嘛，係啊，大埔道嘛，咁經過大埔道去咯。係啊，嗰個炮兵部隊其實就經過大埔道去，因為當時城門碉堡淪陷咗啦，咁跟住英軍退咗啦，咁樣跟住日軍咁繼續追擊緊咁樣嘅一個情況。咁另外其實咧就有啲真係都幾靚，咁我見呢度嘅互聯網咁好咧，我就播條片俾大家睇。313應該係暫時我哋知道最好狀態嘅，係停一停就係，sorry，第一嗰個紅色點嚟嘅？個紅色係有人破壞，紅色係塗鴉嚟嘅呢度，紅色係塗鴉嚟嘅。咁好不幸啦，唔知邊位仁兄覺得要搽個顏色喺上面你先睇到，咁啊呢個你問翻佢啦。咁個閘啦，到閘係原本嘅閘嚟嘅，呢個係一個80幾年歷史嘅閘嚟嘅。咁我印象中香港應該得翻313有閘，唔好去拆佢啦，所以唔該，真係唔好啊。咁所以亦都拆嚟都冇用啦，係啦，你亦都攞唔走個閘嘅其實。跟住開到嘅。咁你行去咯喎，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就係，如果我哋用可能 3D scan LiDAR 或者 Matterport， 咁我哋咪可以做一個好似示範單位咁樣一個嘅三維空間咁樣去呈現翻出嚟，咁就唔使親身去啦，係啦，即係你未必個個可以得閒或者去嘅咁樣。咁呢條隧道好長嘅，其實係啦，你見到個原本嘅顏色嚟嘅。原本嘅批檔嚟，咁即係話大約84、85年左右啦，呢度係啦。咁呢啲係擺機關槍子彈嘅啲櫃啦。呢度本來應該有個水缸嘅，不過後來都冇咗啦。咁呢度入到去就係個 chamber 啦，2個機關槍啦，係啦。咁佢唔係固定有支機關槍喺度嘅，佢係有個架俾你裝支機關槍上去嘅啫。咁外邊有個鐵門遮住嘅。咁你會見到側跟又有啲勾嘅，側跟嗰啲鐵勾係俾嗰啲士兵掛佢嗰啲個人裝備嘅。即係 webbing 係啦，掛佢 webbing。然後呢度呢啲圈咧，其實係做乜嘅咧？係床嚟嘅，係床架嚟嘅。咁即係話有6個士兵可以瞓喺度。咁所以你見到佢一 set 勾咧都係6個咁樣。咁呢個槍眼啦，個槍眼改裝咗啦，係啦。咁應該係有機會係日軍後來改裝嘅，亦都有機會後來住喺度嘅人改裝嘅。因為呢度好明顯有人住過嘅之後。咁你見到呢度有個窿嘅，哎呀，唔緊要，翻返去個位。呢個窿做乜嘅咧？呢個唔係排水嘅，呢個係傳聲筒個窿嚟，生批係啦。咁大家可能如果住個舊，真係講緊好舊嗰啲唐樓咧，樓上山水喉嗰個生批係啦。咁點解會咁咧？因為香港有部分嘅機關槍部咧係楞住一個探射燈陣地，咁而兩者之間嘅聯絡咧係靠一條聲管嘅。所以你要對住佢嗌，咁就另一邊會聽到咁樣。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設計。咁你問條管去咗邊啊？條管好可能應該俾人攞咗去做水喉，咁冇辦法啦。咁但係我哋喺其他地方都見過有啲管。咁香港島就邊度咧？係啦，其實你就咁樣睇嘅啫。我哋先講翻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呢度啊，係啦，呢個就實情真係我哋嗰個地方啊，即係而家呢度係啦，今日呢度啦。係啦，咁我哋係啦，即係樓下嗰個位啦，係啦。我唔知呢個係隔離嗰個定係我哋呢個 campsite 呢個campus 呢個係啦。咁要睇翻呢個好似先係 campus 嗰個係啦。咁呢個就係當日呢個係開幕典禮嗰日，我哋2018年好似係啦。佢開幕嗰陣我就特登行落嚟影嘅，都好幾年前啦。咁香港島其實我哋係真係有好多軍事遺跡可以睇嘅，譬如摩星嶺啦，譬如摩星嶺即係大把啦，全部都係啦。咁另外就係有一個我覺得做得比較乾淨嘅，而家就係松林炮台啦。
當日其實係炸到爛晒嘅，即係你今日見到嗰個松林廢堡啊，所謂嘅松林炮台，其實炸到爛晒嘅。不過今日你會見到都仲有嘢剩低嘅，好靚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行呢啲軍事遺跡，可以去呢度。咁另外就係港島，如果你要睇機關槍堡咧，就呢3個咯，香港仔郊野公園嗰3個咯。咁我哋可以由即係警察博物館嗰個位開始行，咁啊繞一個圈，一個三角形上翻去嘅啫。其實咁沿途你會見到3個機關槍堡嘅，咁嗰3個都狀態都係非常之好嘅，係啦，即係基本上可以叫佢做完整噶啦。其實係啦，咁呢個就係頭先我哋 show 俾大家睇嗰個13咯，係啦，咁呢個就真係燒烤爐隔離，14都係燒烤爐隔離㗎。其實係啊，不過埋住咗啫嘛，係啦。咁我哋點解會睇呢個係個排氣口嗰個位？Anyway， 咁所以另外仲有最後2樣嘢我講，咁我哋就差唔多結束今日嘅講座噶啦，就係咧，我哋其實特登將嗰80個古仔放咗喺香港嘅唔同地方嘅咪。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先係我哋個計劃其中一個特點嚟嘅，就係會想啲人睇到就係當時嘅人嘅唔同嘅經歷。咁有啲經歷其實真係比較得意嘅，舉個例啫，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嘅，張愛玲其實都喺香港噶嘛。咁咩事發生喺張愛玲身上咧？咁樣我哋後邊都會有講，我哋都會有即係都幾詳細嘅描述，係啦，好長個故仔。咁另外就係譬如有啲係文人嚟嘅咁樣，啊陳君寶咁樣。頭先咪講話日軍咪進攻跑馬地嘅，嗰度有一大堆嘅。咁其實佢就住喺瑞輝台，即係住喺養和醫院隔少少嘅啫，係啦。咁佢話佢住喺嗰度，咁佢個日記其實講得清楚佢發生緊咩事。咁我哋亦都將佢個故仔放翻喺佢住嗰個位。咁但係如果你將佢擺翻喺日軍進攻嗰條軸嗰度睇咧，即係有翻啲部隊位置咧，其實佢好驚險下嘅，因為佢住嗰個地方其實係幾乎喺日軍進攻路線上面嘅，係啦。咁但係佢好好彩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日軍係司徒拔道過咗啦，跟住另一路其實喺南塘道嗰度過，咁佢嗰個位咧啱啱好夾咗喺2條進軍路線中間，佢冇事嘅。係，咁所以你睇佢嗰個日記咧，佢又冇講話有日兵喺打緊嗰陣經過有啲咩事，佢又冇講。咁但係004就係2條路夾咗喺中間。咁但係隔離有啲南塘道上面嘅居民就冇咁好彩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南塘道會有日軍會殺嗰啲平民嘅情況會出現。咁但係佢隔幾條街嘅啫。陳君寶其實真係就隔一條街。咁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嘅情況，就係你擺翻喺個空間嗰度睇，就會有多啲理解咯，係啦。咁同埋嗰啲相頭先都講咗，就最尾呢度啦，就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識嘅人，或者知道可能親戚，可能係祖先咁樣，可能係參加過香港戰役。因為其實小弟有啲同學係無端端會同我講，佢原來識人係佢係公員係打過仗嘅，咁諸如此類，好得意。咁有好多學校，香港有好多年歷史嘅學校，亦都有佢哋嘅舊生，可能亦都有打過仗。咁所以我哋呢度有一個表嘅，其實就可以方便大家去到用佢哋個名揾翻。咁呢啲係香港本地徵召嘅人，係啦。咁所以唔計英軍，唔計印軍，亦都唔計加拿大軍嗰啲表。另外嗰幾個部隊嘅表咧，你睇翻 Tony Benham 嗰個網頁都得噶啦。我哋之後會擺翻落嚟嘅，可能係啦，睇下 Tony 點睇啦。佢好似話想嘅，咁但係之後先算啦。但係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嘅名啦，咁樣。咁裏邊有啲乜嘢咧？就係譬如我哋至少會有嘅就係佢哋個名啦、個 number 啦、佢個 pose 啦咁樣。咁有啲唔止嘅，有啲會多好多嘅。譬如可能 say， 譬如呢個啦，林發。咁我哋有個幾時出世啦，邊個部隊啦 ，number 啦 ，number 好緊要㗎。點解咧？因為其實每一個兵都記得自己嘅 number。而我哋戰爭期間咧，後來去英軍服務團嗰陣咧，都知道好多人扮嘅，好多假扮。咁佢幾時入伍啦？發生即係佢個位啦。另外下低就係佢成個經歷係服務過咩部隊啊？諸如此類。咁好簡單嘅啫，我哋都唔會寫太多。因為點解咧？就係如果我哋寫嘅話咧，佢就應該係跟翻嗰個部隊啦、部隊嘅歷史啦，然後或者去嗰個個人嗰個長嘅故仔嗰度。咁我哋會慢慢更新，放翻多啲落去咁樣。咁同埋最尾啦，就係我成日話佢會喐嘅，其實佢係咁樣喐嘅，佢係真係喐，係啦。窩裏面喐係真係講緊佢個互動地圖，講緊啲部隊真係就 show 到唔同嘅時間，佢點樣前進咁樣。咁成個播出嚟大約2-3分鐘左右就播完。所以其實點解我會話後來我哋而家整緊嘅嗰個課室版咧，係真係可以教學用嘅，因為
其實佢幾分鐘講晒㗎啦，可以係幾分鐘可以講晒。咁只不過話你側跟嗰一大堆 database 咧，係可以自由使用咯。咁即係老師備課可以用，學生自己有興趣可以睇，係啊。即係小朋友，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可以第時慢慢 cut 佢，逐個喺度睇都得，佢冇壞嘅，係咪？咁你會見到就係慢慢守軍喺九龍嗰邊撤退翻去香港島，準備日軍登陸。跟住然後雙方隔住維多利亞港對峙，係啦，雙方隔咗維多利亞港，英軍再布防，增強東北嗰邊嘅防務。跟住然後與此同時，其實我哋個炮台喺呢邊，我哋一路都喺度，係啦。咁所以你見到我哋呢邊咧，其實咧，如果你開翻 Jubilee Battery 呢個位咧，其實我哋呢邊冇乜事發生嘅。點解咧？即係我哋喺呢邊啦，但係實際上所有個 show 喺呢度，Here's the show。咁所以呢邊其實係暫時冇乜事嘅。咁所以點解會話好似10號左右話向嗰邊打咗一炮咧？其實就會懷疑嗰邊有日軍，咁所以打咗1-2炮咁樣。That's it。好啦，去到18號日軍登陸啦，佢係由太古由北角去到愛秩序灣到亞公岩呢一線登陸嘅。咁從來冇喺赤柱登陸過嘅 by the way， 係啦，冇喺南區登陸過嘅。咁就攻入黃泥涌峽，然後就上咗山，控制咗港島東北嘅高地。跟住就慢慢擴大佢控制嘅範圍，咁所以你喺呢度睇就好似一個沙漏咁樣，係啦。咁你見到啲日軍堆晒喺度，就黃泥涌峽嗰度啊，就係好激烈嘅戰鬥啦咁樣。咁嚟日軍開始慢慢向南區推進嘅，你會見到，係啦。咁我哋可以跳一日走嘅，係啦。咁然後就慢慢上金馬崙山，過咗獵刀信山上金馬崙山。向住香港仔，向住赤柱，然後將啲英軍壓咗去赤柱嗰度，慢慢壓咗落去赤柱嗰度。咁然後上邊呢度咧，就慢慢一路沿住司徒拔道去灣仔峽，一路咧就沿住呢個南塘道嗰頭去嗰個馬場嗰個方向，然之後全部人咧就去晒灣仔嗰個位，基本上就係咁。所以其實成個過程你可以就咁慢慢睇晒。咁你話你中意睇嗰個 graphical， 呢個 graphical 嘅 icon 其實有個好處嘅就係你知道邊個係人，邊個係炮，係啊，你可以即刻知道邊隊係人，邊隊係炮。咁但係如果你用 NATO icon 咧，其實如果大家熟嘅話咧，咁樣睇係仲好睇嘅。點解？因為你都可以即刻分得出咩部隊係咩部隊。咁你見到啲 number 係咩？就係個部隊個名啊，係啦，個部隊個名。咁所以你而家其實 click 上去咧，每一個部隊有啲乜嘢我哋都知道啦，會有個名嘅，個部隊個名啦，個指揮官係邊個啦，有幾多支炮啦。資料嘅來源啦，咁樣諸如此類。咁之後最尾其實英軍喺邊度投降咧？我哋其實可以好快跳到最尾嘅。邊度投降嘅咧？其實就係當英軍退到去柯布連道一帶呢個線就投咗降啦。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再退其實就去到海軍基地同埋總司令部。總司令部喺邊咧？其實總司令部喺大概金鐘嗰位。金鐘嗰位，其實而家 Pacific Place 對面嗰個位係近少少嗰個位，咁所以其實就去到呢個位咧就停啦。因為如果唔係咧，佔領咗總司令部咧就冇辦法一齊投降，咁所以會變咗分割咗做好多個好細嘅部分。咁你唔保證唔到佢哋嘅安全，因為日軍可以殺晒佢哋，咁所以就出現咗一個咁樣嘅情況。所以就去到25號3點左右啦，3點零鐘啦，咁就投降啦咁樣。咁所以我哋呢個互動地圖其實就係俾大家咁樣用噶啦。咁另外就係如果有啲朋友啊，爭啲最後一句 sorry， 如果有啲朋友係真係中意軍事武器要睇武器嘅話咧，其實我哋有一個叫做 Objects of War 嘅。咁 Objects of War 可以轉翻做中文，就係嗰啲器物嚟嘅器物戰爭啦。咁每一種槍、每一種炮，我哋都會有介紹嘅。係啦，每一種槍、每一種炮喺呢一個香港戰役，譬如舉個例咧，就係我哋成日講話啲海防炮咧，其實真係幾大嘅。呢個係赤柱炮台支炮，即係摩星嶺上面嗰支炮都係咁大支。你個人喺度，但係你睇下支炮真係唔細。咁所以我哋其實我哋個6寸炮，我哋樓下個6寸炮個樣係點嘅咧？都唔細㗎。係啦，呢個係樓下嗰支炮，係啦，本來應該係咁上下嘅 size， 係啦。咁有唔同類型嘅裝備啊、武器啊，咁大家可以慢慢睇。Anyway， 咁所以基本上我今日要講嘅就完㗎啦，係啦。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問題啊諸類。咁我哋而家邀請翻阿 Mark。
Thank you so much, Dr. Kwong. Does anybody in the audience have a question for Dr. Kwong? Any questions? You come on, take the center stage. Online audience. Any questions? One question, two questions.多謝問題，係啦，呢個係一個好嘅，即係開始 expand 嘅一個點嚟嘅。其實就係咧，點解會唔滿意咧？其實我哋可以睇翻呢一格。佢初登錄嗰陣咧，sorry， 我咪冇 share 到個 screen 啊，因為我刪咗 PowerPoint 先，唔好意思啊，因為我諗如果唔係睇唔明啊。係啦，最唔滿意嘅地方其實咧係在於日軍進攻嗰陣兩樣嘢，第一係個戰術，第二係嗰個作戰嗰個策略。策略方面咧，其實佢哋喺個報告度咧就冇寫得太多嘅，不過我哋可以暫提就係咧，佢上咗岸之後咧，最理性嘅做法咧，盡快逼守軍投降咧，你其實攻入灣仔就得噶啦，你盡快攻入灣仔，然後去總司令部就投降噶啦。咁點解冇咁做咧？因為香港戰役係一場政治仗嚟嘅，你唔可以純粹從軍事角度嚟睇嘅。因為日軍有一個好大嘅考慮，就係佢要保持住市區完整啊，佢唔可以係對市區造成最大嘅破壞。點解咧？咁你話炸咗佢咪得咯？唔係噶，因為日軍有個政治考慮，就係佢想將香港變成一個係樣板城市，等中國其他地方會跟住投降。係呢個好奇怪嘅諗法。當然咧，呢件事冇發生到啦。咁但係所以佢有少少避開個市區嘅傾向嘅，其實，所以佢上咗山嘅，你見到。咁呢個知其一，知其二就係咧，咁sorry，正因為咁咧，佢集中晒啲部隊喺個黃泥涌峽嗰度咧，佢死傷好慘重。咁然後最唔滿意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當佢哋喺黃泥涌峽嗰度咧，報告就話佢哋幾乎可以用豬突猛進嚟到形容，即係咩咧？就係佢哋亂咁衝啊，係啦，啲部隊集咗喺一個好狹窄嘅位置嘅時候，嗰啲人攏埋一齊，但係佢亂咁衝，衝去邊度咧？其實當佢哋全部人喺晒黃泥涌峽嘅時候咧，個麻煩就嚟啦。足喺呢度咧，其實一開始朝頭早嗰陣咧，足嗰度有4個中隊嘅人，即係差唔多講緊有成600-700人，係啦。咁然後陸續仲加咗1、2個大隊，即係其實最尾嗰度喺個峽入邊，即係一邊係聶高遜山，一邊係渣甸山。呢個峽入邊其實講緊日軍有差唔多2-3千人夾晒喺度。咁啊，去邊度咧？其實就係由金督馳馬徑一路去到黃泥涌峽水塘，到去到黃泥涌峽警署，即係而家今日講緊大宅嘅嗰一個地段有2-3千嘅日軍。咁發生咩事咧？就係由於太過密集啦，而英軍嗰邊咧，其實有3個機關槍堡喺度。咁所以其實佢係幾乎俾人夾住嚟射。咁另外仲有一大堆步兵陣地喺附近。咁所以日軍其實將自己 trap 住咗喺個 area 度。咁所以而佢俾人 trap 住咗嘅時候，佢嘅反應咧就不斷咁叫啲人好似肉搏去衝鋒嘅啫。咁所以就造成好大死傷，所以個報告好唔滿意。另一個唔滿意就係佢花太多時間，場仗拖得太耐。其實正就係一喺座山度打嚟打去，佢就係攻極都攻唔入個市區。咁所以最尾其實你會見到就係去到24、25號咧，佢就寧願衝入跑馬地，佢都要出到去嗰個位，夾硬攻咗上去，係。即係夾硬攻咗出去，然後入灣仔，佢都算啦，放棄啦。因為其實本來計劃應該上嗰個金馬倫山、灣仔峽，繼續一座山咁攻入去，咁啊好花時間。咁所以佢個報告唔滿意嘅地方就喺呢度。Okay, next question. You have a question. 你參考呢啲黃志英播喺日本呢啲軍事啲資料，佢哋而家有幾公開，咪仲有啲資料唔公開俾參考？最後嘅資料，最後公開嘅資料就喺2-3年前都公開咗啦，即係最後未公開嘅嗰個資料好特別嘅，嗰條資料本來咧就係應該係要封成差唔多唔知50定70年嘅。點解要咁做咧？個原因係因為佢牽涉一個士兵佢可能有罪啊。係佢嗰個報告其實係咩？就城門碉堡淪陷嘅英軍自己寫嘅報告。
咁個報告裏邊有一個部分咧，就懷疑有個士兵擅離職守。咁其實我哋全部人都知道嗰個係邊個嚟嘅，咁但係嗰個名唔出得，咁所以嗰個報告咧其實就抽起咗嘅。咁但係最好似近呢2-3年，我自己去倫敦咧都開到嚟睇嘅。其實佢真係一句嘅，就話嗰度有可能唔知點喎咁樣。咁所以就除此之外咧，其實關於呢一場仗嘅作戰報告啦，我講緊都公開咗㗎，係啦，都公開咗㗎。其實關於香港嘅軍事嘅歷史嘅檔案資料啦，我見過封得最耐嘅係一份，好似係封差唔多唔知100年嘅。咁係啲內容係真係幾特別嘅。咁但係我哋唔知係咩嚟，咁要等咯，係要等咯，係啊。咁所以係有啲古靈精怪嘢嘅間中，但係關於呢場仗係冇嘅，係啦，關於呢場仗係冇。過話來自英國啊、日本有矛盾嘅地方，你點處理呢啲？好彩嘅其實就係咩咧？唔太多，係啦。首先好彩嘅係唔太多，最有可能矛盾嘅係咩咧？就係日軍經常聲稱佢喺幾時幾後佔領咗嗰度，而我哋喺英國嘅作戰報告發現佢仲喺嗰度。係啦，咁如果呢啲情況，其實相對容易處理嘅。點解咧？因為唔同層級嘅部隊有唔同嘅報告，咁所以我哋好少會真係淨係依賴2-3份報告，係啦，因為始終就係最頂會有一份報告，即係咩咧？就係譬如駐港英軍一份，日軍嘅38師團一份，咁然後下低佢每個步兵聯隊有一份，然後佢可能嗰個聯隊史裏面每個大隊或者每個中隊。又有個別嘅回憶嘅資料可以參考，然後我哋英軍就會有連，然後有營，然後有旅，各自有佢哋嘅報告。咁所以咁樣對咧，就算有衝突，我哋都有機會可以。但係如果真係衝突得好犀利咧，其實係有個辦法嘅，就係兩邊都擺後少少，係啦，兩邊個部隊都擺後少少，即係 super，大家都贏。點解咧？因為我哋只能夠就係一個概括嘅位置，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將佢兩個疊埋一齊。因為如果唔係好奇怪，就係嗰度應該少過50米，點解佢兩個部隊會望住對方嘅咧？咁樣，所以我哋寧願會擺後少少。係啦，有㗎。舉個例就係咩咧？加拿大軍喺渣甸山、北牙山嗰頭、小馬山嗰一帶嘅戰鬥咧，非常之混亂啦，因為啲指揮官死晒啊，幾乎。咁所以但係日軍就聲稱自己好快啊嘛過咗去。咁然後加拿大軍嗰度又死咗好多人喎，咁到底發生咩事咧？咁所以我哋嘅採取嘅辦法就係我哋擺後少少，我哋擺後少少，係啦。咁所以就即係我哋都要小心啲擺咯，即係唔可以擺得太前就好怪。係。開頭講話個時間記錄跟英軍嘅呢度軍嘅時間係啦，呢個時間其實係仲係民間即係差唔多半粒鐘。係啦，呢個係7.5嘅呢個，呢個係 GMT 7.5嘅，係啦，所以呢個時間係 GMT 加7.5嘅。呢個唔同係啦，因為1941年香港用即係駐港英軍啦，用嘅時間係新加坡時間，而當時嘅新加坡時間係格林威治時間加7.5個鐘頭，7個半鐘。但係而家今日香港係格林威治時間加8個鐘，所以好奇怪係爭咗半個鐘頭。One more question up front here. Vale. 即係研究學習香港嘅歷史。咁但係咧，從你呢度一路做之中咧，有冇發現一啲咧真係值得保存？當然呢個西就好啦，即係保存到啦。咁但係譬如有一啲西咧，有冇覺得應該係值得保存介紹俾即係同呢個古物古蹟嗰度，係點解呢啲全部都即係天啊或者一套嘅 layout 咧就冇咗？如果你作為教嗰部分咧，定係睇圖咧嗰個感覺上咧，咁同埋有冇建議啦？即係當你呢啲嘢發到去中學啊或者學校教嘅時候咧，譬如個老師想組織一啲真係現場學習嘅嘢咧，有冇建議到俾即係邊啲地方係值得作為一個親身嘅體驗咧？你講緊一個思維。多謝問題，好重要啊！其實咧，首先就係我哋做呢一個計劃嘅時候，其實腦裏邊有一個諗法嘅，就係咧，你啱啱問嘅問題係話有冇一個地方最值得保護啊嘛？其實我啱調翻轉諗嘅，我哋初頭就係咩咧？就係我哋首先要俾佢哋整體一個故仔先，係啦，俾佢哋整體一個故仔先。因為咧，如果你就咁一個機槍鋪喺山上面咧，冇故仔咧，其實佢真係嚼咗佢，真係冇咗。咁所以我哋整體佢一個故仔。
然後我哋真係有一啲係邊啲特別值得保育，我想講兩個例子。第一個例子就係咧，一個大潭嗰個迴旋處，其實有條路咧落翻去嘅，有條斜路，有條暗斜，即係有個暗位落翻去嘅。落翻下低咧，其實係一個炮兵指揮所嚟。咁嗰陣打仗嗰陣咧，係個成個旅嘅司令部嚟，成個港島東嘅守軍嘅司令部嚟。咁你會睇咧，好得意嘅佢。佢其實係一個呢個係其中一間嘅 shelter 嚟嘅啫，其中一個掩蔽體。咁而佢係成堆掩蔽體嘅，係啦，一間、兩間、三間、四間。咁佢加埋有成差唔多15、16間呢啲咁樣嘅掩蔽體，分開3層，咁啊好大規模嘅嘢。咁好明顯有人住過嘅，60、70年代去到90年代都有人住過嘅，係啦。係咪90年代咧？唔知，好似80年代啦，至少係啦。因為我聽過有個居民嘅後代講過。咁但係咧，佢下低先係最得意嘅就係嗰個炮兵指揮所係一個喺地底嘅一個結構嚟。咁所以佢有一條大隧道，好似藏寶，好似啲寶藏咁樣嘅，好似啲印加寶藏咁樣。咁啊走入去，下去好高嘅。咁個隧道好高。咁然後入到裏邊咧就呢度我搞唔掂啦。蝙蝠嚟嘅個頂，我攞住盞燈，咁我行入去，咁我照一照，上面有百幾隻嘢喺度喐緊，咁我就咁啊打聲招呼啊，咁啊走咗。下低都係喎，係啦，咁而家處理咗未㗎啲蝙蝠？你一落去探我嚟啊，一落去打聲招呼。唔係㗎，我問過㗎啦，原來咧係你用光照都冇乜嘢嘅，你冇咁大聲，即係如果有個聲啊嘛，就係唔好大。嗌就係啦，佢就可以揾路走，即係呢個係一個隧道嘅末端有間好大間房，呢間房同呢間差唔多大，而成個頂都係蝙蝠，咁所以我哋真係幾好啊咁點樣保育就其實保育個問題有好多嘅，首先就係個地屬於邊個啦，係啦，咁有啲係唔同嘅部門啦，諸如此類啦，咁有啲就係個建築個 condition 啦。佢而家個建築到底狀況如何啦？呢個其實狀況幾好嘅應該，但係有啲狀況應該好差㗎啦。咁另外就係要揀咯，真係。咁但係你話關於教育其實相對有個容易啲去又好睇嘅就係城門碉堡咯。即係我會暫時都係叫大家係去城門碉堡。點解？第一容易去，你喺個郊野公園咁行樓梯上，咁行10分鐘、15分鐘已經到。第二就係多嘢睇，係啊，咁嗰啲隧道又仲完整。係啦，嗰個狀態都仲係可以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有人檢查更加會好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啲字啊，有啲街名啊，咁因為倫敦嘅街名咁又好得意啊咁樣。咁所以如果你真係純粹從教育嚟睇，我覺得呢個就應該係最好咯，係啦，最好啊。非常係啦，非常堅固。舉個例啊，其實呢啲隧道咧係1936到38年起嘅，咁所以其實佢應該都82、34年。你見到裂痕係好少，係真係唔多嘅。咁但係你話喂，佢 structural integrity 唔係就咁睇表面㗎嘛？咁呢個可能就真係要即係 surveyors 佢哋去睇先得。咁因為 Hong Kong U 有一 team 嚇，黎偉聰教授其實都研究咗城門碉堡好多年，咁所以佢哋有咗好多好價值嘅研究已經整咗出嚟，就係所以保唔保育到建築方面咧，可能要佢先答到。但係如果我就咁睇咧，佢 structurally 係一定生嘅。點解咧？因為其實舉個例啊，譬如啲機關槍堡咧，即係佢舉個例，城門碉堡隔離嗰4個機關槍堡，因為城門碉堡其實黐住4個機關槍堡嘅。咁嗰個4個機關槍堡咧，如果你就咁睇咧，結構上係絕無問題。點解？因為佢已經冧咗。係首先佢已經俾英軍炸咗。咁所以剩下來已經係炸唔走嘅嘢嚟，唔會冧噶。所以呢啲去睇就會好好。咁有啲會靚啲，有啲冇咁靚。咁我揀個靚啲，402應該係最靚，我冇記錯。係啦，03係啦。咁呢個成個機槍堡喺度，咁個入口喺度，咁你可以喺隧道行出嚟咁樣睇。咁所以好多呢啲軍事遺跡，其實尤其機槍堡，因為機槍堡當時起緊嗰埲牆咧係bulletproof 嘅。bulletproof 就講緊差唔多30 cm 到70 cm 都有，70 cm 厚嘅混凝土牆，咁所以個狀態應該暫時應該 OK。係最驚個頂咯，係啦，係最驚個頂。最怕係咩咧？就係海邊嘅探射燈組，最怕啲人去掹佢啊，係啊，啲人掹佢或者企喺上邊，呢個就真係絕對冇。係咯，所以即係個 awareness 好緊要，因為已經冧咗幾個，就係探射燈台，係啦。Okay, thank you so much, Dr. Kwong.
Let's give him a round of applause. I know everybody has their walking shoes on and the people in the room are ready to go on the tour. I need to sign out with the Zoom audience. Could you give people your email address 哦，OK， so that they know how to 我 contact 喺呢 you? 度寫。 I actually watched this presentation in English, Yeah. and I know that Dr. Kwong is always looking for funding to continue the project. And he said that, and I noticed we have some young friends in the audience who are budding historians, which I'm really excited to see. I hope more young people can take on this history. But if you have any comments about Dr. Kwong's talk, send them to him. Of course, we hope you have words of encouragement for his talk so that he can take that to some of the people that he reports to and hopefully get more funding to continue the project. So I just wanted to mention that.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Mark. I'll go ahead and sign out today. So this was the final event for 2021 for our University of Chicago UN campus today. We'll start the 2022 programs online with a webinar on January 11th at 10 a.m. Hong Kong time. So we're doing a morning program, which is unusual for us, but I think good. And that follow-on program will be with our China on the Move series. So we have part 2 of the Evergrande series program. This program will be moderated by Professor Ken Pomerantz, and he will be inviting some special guests and scholars who will be talking about their perspectives on the real estate market in China. So one more reminder, be sure to log in and check out our website at www.uchicago.hk. You can also follow us on the UN Campus Facebook page and Instagram page. And this program, as I mentioned earlier, will be translated into English. So there'll be English subtitles. So tell your friends. That will take 2 or 3 weeks given the holidays and given the length of the program. But watch for that. We'll send out an email on that. Thanks everyone for joining us today. On behalf of the University of Chicago, I want to wish everybody a wonderful holiday season and a happy new year. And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all in 2022. Thank you so much.